好，Hello，阿古，Hello，未開 show 已經興奮啦。係啊，興奮啊，因為做慈善啦，咁所以係特別興奮嘅。因為大家都知我都係鼓勵大家去做慈善啦，即係幫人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咁所以就好開心嘅，係啦。我知呢個慈善咧係幫啲兒童㗎嘛。係。你以前細個咧有冇咩夢想㗎？好似我細個嘅夢想，我細個夢想就係成為一個歌手咯。因為我覺得每一個小朋友都應該要有一個夢想嘅，即係譬如大家返學一定寫我啲志願㗎嘛，咁啊好多人譬如會寫話我要做消防員，我要做醫生，我要做護士，我要做律師或者做差人等等咁樣。今時今日咧，其實小朋友係好幸福嘅，咁啊大家都應該要俾多啲嘅關愛啦，同埋俾多啲嘅自由啦，同埋真係鼓勵佢哋去發揮佢哋嘅所長，等佢哋大個之後呢，可以令到我哋嘅社會變得越嚟越好。啊，原來你咁細個已經係想做歌手。冇錯。唔係話要玩具㗎。玩具都有嘅，即係小朋友即係都一定要有玩具嘅，會玩嘅咁樣。咁但係都一心立志都係要做歌手㗎啦。有冇話幾多歲開始唱歌？唱歌啊，3、4歲㗎啫。即係懂性就已經唱㗎啦，不過就比較怕醜啲。即係匿喺阿爸阿媽間房就當自己係紅館開演唱會咁樣，一有一個人話叫我唱首歌我就唔唱咯。係啦，而家就不停咁喺度唱。哇！咁即係你唔做歌手唔得㗎啦，你咁細個。都係啊，都係嘅。即係以我為例啦，即係細個已經有呢一個歌手嘅夢啦。咁啊，雖然每一個父母都希望嘅就係自己嘅小朋友除咗健康之外啦，都有穩定嘅收入啦。因為畢竟父母都係有經驗啦，即係社會嘅經驗啦，所以都希望自己嘅小朋友都可以即係唔好話大富大貴，亦都唔好話望子成龍。咁但係只不過係夠食啦、夠住啦咁樣。咁但係我即係我慶幸嘅就係我父母都好支持我嘅，即係讀完大學之後呢，都俾我去闖呢一個歌手夢嘅。咁啊雖然闖咗好多年，咁啊而家都叫有少少成績啦咁樣。咁啊希望未來日子又就唔會辜負佢哋所望啦，可以越做越好咁樣咯。係你嗰日咧，即係中三決賽嗰陣時咧，行紅地毯咧，啲網民見到你三兄弟重聚啊，好開心。係啊。有冇機會合作下？我都想嘅，其實因為真係完咗中二之後，真係大家嘅工作量係真係多咗嘅。畢竟呢個節目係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就會令到我哋咁多位參賽者呢，都大家有大家嘅工作啦。即係我就不停咁樣去商演啊、表演啊咁樣啦。咁阿輝志又除咗商演啊，拍愛回家啦。咁啊米高又台前啦，又幕後有好多嘅工作啦咁。咁變相嘅就係合體嘅機會呢，就比較少嘅。咁其實我都講過少少嘅秘密俾大家聽呢，我都係一有魔方有我哋三個呢，我都通常 repeat 又 repeat 咁樣睇嘅。咁啊都係幾好笑嘅，我哋三個拍埋一齊。咁啊睇下，希望可以真係三個人合體揾啲嘢做下咯，即係 live 又好係啦，揾啲嘢咁樣合作下啦，三個人，因為我哋即係好難得你喺比賽咧，尤其是喺中年啦，遇到一啲係合拍嘅人嘅，即係我哋成班都合拍嘅。咁啊，我哋三甲就即係呢串魚蛋就係啦，呢個煎釀三寶就得到大家嘅喜愛咧，大家見到我哋嘅訪問都會好笑。咁啊，所以希望喺未來日子啊，傾下睇下有冇啲咩合作，有啲咩乜嘢嘅形式啦都好啦，同大家見下面咁樣。嚟緊嗰個紅白大賽有冇 call 你哋幫手㗎？好似就冇紅白大賽嘅，據我所知，咁就變咗係另外一個嘅 item，咁我都會參與嘅，係啦，咁就到時大家就會知㗎啦。咁佢入邊嘅可以爆少少嘅，內容係撈亂晒啲歌嚟唱嘅，咁就我覺得幾新鮮嘅呢一樣嘢，咁就大家真係要拭目以待嘅。係啦，冇 solo 嘅，全部都係合唱嘅，係啦，我就可以講咁多。哦，
咁啊呢個等遲啲再公佈咯。可以。係，咁啊見阿輝志就跳咗你隻 Follow Me 啦。係啊，我以為你11號會問我添，你今日問我得冇問題。係啊，因為其實嗰次幾段片都係已經喺上次我哋錄影嘅時候已經錄咗㗎啦，即係有 Yumi 啦、Esther 啦同埋阿 Angel 3位都幫我錄咗嘅。咁嗰個呢係本身我想要嗰個 Follow Me Challenge 嗰個嘅 sample 嚟嘅，嗰個版圖嚟嘅。咁我親愛嘅仔啦，譚輝智先生呢，就話佢自己搞得掂，佢識跳晒㗎啦。咁我就望住佢就咁樣心諗係咪㗎，掂唔掂㗎？咁就好啦，由得佢發揮小宇宙啦咁樣。咁佢就跳咗嗰個 version。咁就每一次有啲咩頭暈身興或者有啲心情唔係幾好嘅時候呢，我就睇一睇佢條片呢，就心情靚翻。係啦，咁但係都會即係要跟翻個遊戲規則啦。咁就點都會捉一次同阿輝志再跳一次正規嘅 Follow Me 嘅，係啦。咁佢呢個版本會唔會同一種海鮮有啲似咁啊？同咩啊？一種海鮮或者海獅啊？海鮮。我只係可以講嘅就係以我哋中年好聲音二舞台王者譚輝智先生嘅舞技呢，我已經唔知用啲咩可以形容到佢啦。即係佢嘅嗰種自信啦，嗰種嘅魅力啦，嗰種嘅無我啦，我已經唔知點樣可以形容佢。而家唔係佢 follow me， 係要我 follow 翻佢轉頭嘅，基本上係啦。即係我而家都驚啲人叫我跳翻阿輝智個 version 嘅 follow me 嘅，我千祈唔好，我搞唔掂。係，咁啊，我哋又講下中三啦。中三，OK。係啊，係個賽果係咪你嘅期望嚟嘅？我心水啊！其實好老實講嘅就係入得7強呢，都已經係好了不起㗎啦。咁啊，邊個攞冠軍都好呢，都係值得開心嘅，因為都咁耐日子啦。咁啊，大家由第一集去到入到 final，即係呢一個脫變啦，呢個進步啦，我覺得呢樣嘢係最緊要嘅。咁啊，冠軍當然就睇翻邊個狀態好啊，或者邊個狀態唔好，揀嗰個都係好緊要嘅。咁啊，當然啦，如果你問我冠軍嘅，我會覺得係任何一位有報名參加中三嘅人呢，每一個都係冠軍嚟嘅。即係唔止中三啦，中二、中一每一位有報過名嘅人呢，都係冠軍，因為你哋有overstep 你哋個 comfort zone 啦，即係你哋踏出咗你哋嘅舒適圈，去為自己中意唱歌嘅呢一個夢想去為自己做一件事，所以大家都係冠軍嘅。有冇邊個好欣賞想同佢合作？有啊！經過呢一個 final 之後，因為我哋 final 就坐喺下邊觀眾席嘅，好近嘅，即係好近你後多少少個位啦。咁就已經見到佢哋唱歌㗎啦！我一聽完阿劉洋唱隻 Without You 之後呢，我同輝智兩個就係咁樣，阿輝智話：哇，20分喎呢個，哇呢個100分都有機會喎咁樣，係好打動咯！劉洋唱得，佢而家已經成為咗我新嘅偶像啦！阿劉洋係輝智已經係 past tense， 而家係劉洋。哇！我心目中已經有畫面啦！如果你同劉洋兩個鬥標。係都係嘅，但係佢而家就以前就一定我唔夠佢㗎啦，因為佢淨係識得重炮咁樣大炮咁樣唱。咁啊經過咁多個月嚟嘅訓練啦，同埋評判嘅指導之下啦，佢而家就識得收斂，即係有種柔情，即係用感情去取勝，唔係下下都咁樣鋥落嚟咁樣。咁所以就而家係我都好期待同佢唱嘅，係啦，唔係唱男兒當自強就得㗎啦。